呢個係今年 A1 Bakery 嘅 Hello Kitty 月餅啊！咁呢盒呢就我表哥送俾我嘅，咁我哋今日攞咗貨啦，就想同大家拆盒分享。呢期個個都興拆盲盒，但係我今日呢就拆呢個 A1 Bakery 嘅 Hello Kitty 月餅，好靚啊！呢度可以愛嚟擺下嘢啊！咁樣呢，佢係磁石扣嘅，跟住呢度拉出嚟呢，就係有好多 accessory 喎。有一個呢個我都唔知係咩嚟嘅，可以砌出嚟，可能係假嚟嘅，睇下先。跟住月餅呢度兩個啦，好靚啊！個帽吸得，下邊仲有一層，又有兩個月餅，即係 total 4個月餅咯喎。跟住佢呢度呢，就唔知有啲註冊會員嘅嘢喎。註冊陣間揀，跟住佢呢張唔知係乜嘢嚟嘅，拆嚟睇下先。拆咗呢個封套啦，原來係一張硬卡，都幾靚喎，硬膠卡，但唔知我嚟做咩，可能留念啦俾你。呢個拆咗出嚟，佢係有得俾你砌嘅喎，等我砌下先嚇。砌好啦，係一個架嚟嘅裝飾物，好得意喎，可以可能攝下啲紙啊，攝下啲。擺台頭都幾靚，呢個係全家福啦，我將佢擺咗去裏邊呢度喎，哇，好靚啊！月餅4個，大合照，仲有幾日就中秋節啦，我喺度祝大家中秋節快樂，身體健康，家庭和睦，團團轉轉，幸福滿瀉。如果鍾意我呢段片嘅朋友，請幫忙分享、讚好、訂閱，多謝晒。